開咗8個鐘頭車，頂唔順啦，太攰啦！我哋嚟到敦煌啦，終於 book 一間民宿住下先。呢度民宿好靚。哇！哦，海選。一樣的床都是一樣的。哦，好舒服啊！這裡呢個牛肉餅好唔好食啊？沙葱牛肉餅好唔好食？好食在咩？剛做出來的。然後喺裏邊要排幾耐話？在裡面要排半個小時。我哋頭先排咗幾耐啊？10分鐘。10分鐘沒有吧？買咗呢個一等獎嘅烤豬蹄。老闆，你又買咩食咧？我都出嚟一個。牛肉盒子。買咗雷肉夾餅，佢啱食完先有個牛肉餅。哇，好厲害喎！好多人排隊啊！呢個烤魚，呢個串，哇！呢個新疆敦煌一鍋係咁樣嘅一鍋飯。哇！哦，南餅、牛肉餅、